係咪係爛布 autograph 嚟嘅，好似係。autograph 會厚身嘅咩？好似我。大家好，歡迎我嘅 channel 啊！睇片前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啊！哇！又係新鮮滾熱辣啦！哇！呢個傳奇級嘅雨都公子丸安齋奶奶，哇！係 Loving You 嘅最新產品，咁就基本上咧就上次我哋 Loving You 開唔到安齋奶奶啊嘛，咁我就花重金買一盒咁嘅嘢，就為咗一見佢相逢嘅廬山真面目，真係落重本啊！咁就呢個都係 Pokka 主題啦 ，Loving You 基本上呢個3週年嘅產品，咁就 Pokka 主題，咁就基本上就應該係葵扇紅心梅花階磚，我諗係咁啦。總之就係4個花色㗎啦，咁就望下先，其實佢都有話依簽喎去到，咁其實仲有啲Chicky 啊，哇 DNA 啊，哇會唔會有條毛出嚟咧？跟住就 Joker 嗰啲 Redemption 啊嗰啲，係啦，咁就應該都係啲新卡嘅，咁就係啦，同大家望一望啦。佢又唔似唔似傳統以前嗰啲一包包嘅一盒一盒咁樣嘅，咁就係啦。即管拆嚟望下，睇下有冇效嘢啦。都係冇立啡啦，應該未必有效嘢。得4包咋？佢每包有幾張卡？12張咯。每包12張係48張卡。係啊。我開下咯，逐包甩。即係每一包都有嘢嘅。佢咧就應該有4或者5 hit， 係啦。就聽網上啲嘅人講係4或者5 hit 啊。咁就同埋啲卡我都好難分，啲卡係好定唔好，可能越特別越好咧。你睇下幾限幾多咁樣。開啦！好靚㗎，好靚㗎。佢好靚㗎，入邊嗰包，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好靚。你中意邊個服飾？睇下先。我中意呢個。我中意呢個。咁就大概攞咗呢盒先。呢盒靚，佢嗰個女王嗰個。我覺得呢個似 Frozen。每人攞咗一盒小康。我 promo 卡就似 promo 卡，咪呢個樣咯。唔好意思啊，呢個你嘅，呢個我嘅。你點樣開？佢已經子彈開咗嘅喂。唔知啊，唔好開住。開咗嘅。咁開咯，係咪開啊？係啊。開咯。佢咁樣嘅，點解已經唔係黐實嘅？佢有啲，我覺得佢嗰啲做工有啲差，真係想講。唔係 repair 嚟㗎嘛？應該唔係話。但係其實好易彈開喎，盒已經一嘢彈開咗喎。開啦！咁有咩應該唔會嘅，係佢出廠問題啫，我覺得係。開咗你盒先。甩出嚟。喂，有口卡啊，G。哎呀，知啊，未口卡都好。口卡都有簽名嘅。哇，好靚喎！清呢張已經可以我嚟。遮唔遮到啊？即係咩嚟㗎？呢張係腳嚟㗎喎，咩嚟㗎？唔知。但係呢個有鏈喎，咁樣甩啊？係咯，咁樣甩遮住你啦。我想將佢變成尾二嗰張先，咁樣咧。你遮住佢。嗱，呢張係我嚟遮用嘅，我哋睇下可唔可以出得街。幾靚喎，不過呢張唔出得街，同埋啲卡都幾厚身。好抌款㗎，好抌款嘅呢張。好閃喎呢張。好抌款嘅，佢嗰啲卡全部都。但全部都唔見得人。係應該張都唔見得人。係咯。到啦就嚟。甩啦。仲有2張。等陣先，呢張見得人喎竟然。甩唔甩到啊？後邊又下，係呢張係咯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咩嚟㗎？先。咩嚟㗎 ？Bikini 啊嘛，B 字有嘅。Bikini 啊？
係嘛金色比基尼，係比基尼妖垃圾卡，係比基尼嚟嘅，係咯，比基尼嘅應該係。限幾多㗎呢睇張？下先，150，限後面150。睇得嘅。魚到公限150嘅比基尼。抽咗， One of 就呢個張 pair 牌嘅，係啊，有冇簽啊？冇簽 pair 牌。咁咪佢應該可能100多張 pair 牌啦。咁可能就咩要齊一張 pair 牌嘅話，要開唔知幾多盒先得。好啦，完咗了呢個，哇150好入雞喎。 650。入雞咗喎。少少入啦。多。不過都唔係最多啊，即係300嗰啲。300嗰啲先係最多啊嘛，你150都唔會算多。多。好興奮啊！反而唔想見到口卡。係啊，因為厚卡都唔係嘅， sure 咯，或者係好厚嗰啲咯，好厚咁樣，可能嗰啲就真係正啦。咩樣？屌啊！真係好厚喎，仆街！好厚唔好咩？即係張厚卡啊！屌 OK，又係厚卡咯，頂佢個肺！又係爛布，又係冷布，又係爛布，差唔多未必㗎。做咩呢度？我覺得我張卡嚟嘅。係啦，冷靜，你冷靜啲。普通啦，遇到公呢啲，遇到公我唔知啊！我一落去，咦？點解會有張咩嘅啤牌嚟嘅？定咩啊？啤牌。係啊，啤牌嚟嘅10號。呢張咩嚟嘅？呢張我俾你砌全圖嘅張，即係佢一張俾你砌全圖嘅。到啦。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，仲有2張，就嚟到啦。到啦嘛？哇！咩嚟㗎？係呢張係嘛啊，安齋咯，我哋見到。 ？AD1喎，AD1係咩嚟㗎？係咪又係爛布 autograph 嚟嘅，好似係。 ？autograph 會厚身嘅咩？好似 autograph 嚟嘅喎。下邊碌翻上嚟。96 over。 96。 99加9限。哦。 99限嘅咩咧 ？Nice 咩啊 ？Nice hand 啊！Nice 咩？佢個名係。但佢 autograph D 嚟㗎係咪啊？係咩？見唔到 autograph 咧？啊係啊，係 autograph 嚟嘅。 D 啊！冇寫 D 啊！D 啊 D 啊 D 啊 D 啊啱啊！誒好勁喎！有 A、B、C 喎，你出咗個 D 喎。 autograph D。喂，你冇搞我電話啦，電筒啊！autograph D。睇下未睇到？唔好意思，借。有人話要睇喎，一睇。你借。autograph D 呢張。做咩啊？ autograph D。想你哋一齊啊？好靚啊！遇到公自願紫色嘅，仲要係非常靚。阿仔你唔好出嚟啦！執埋佢㗎。係都歪歪地你個仔嚟搞破壞啊！點解我同刮咗咁厚嘅張？係咯，即係佢唔想俾人哋。即係唔想俾人知咁嘅厚定係薄？係啊！誒阿仔，我哋嚟揀一盒啊，幫我。邊盒好啲啊？呢盒有正嘢啊？呢盒有冇啊？呢盒好唔好啊？定係呢盒啊？呢盒唔得啊？呢盒？你仲要執埋個頭？呢個？邊盒啊？揀一盒俾我睇下。係啊，即係 AD 啊，係啲 autograph。邊盒好啲啊？睇下先。autograph，但係都係呢個？ rare 嚟嘅啫喎，即係呢個？ PCS rare。係咪呢個啊？咁 OK 啦 extreme rare 喎嚇。我仔話呢個。你開埋先。我仔叫我開呢盒喎。開埋先。呢個仔叫我開㗎呢好盒。好。係咪呢盒㗎？冇露點喎。喂，小朋友唔好爬。哇！咩啊？又係厚嘅喎，得4 hit 嘅啫可能你。唉屌，得4 hit 就仆街啦屌！等陣先，咁樣碌咯。係啊，咁樣碌咯。
呢啲都唔緊要啦，都係啲普通卡嚟嘅，一次過再睇啊！可唔可以控制住呢個仔仔？好危險！有冇簽名㗎呢張？冇啊！冇啊，冇簽名應該。喂！係咪到啦？到啦！咩嚟㗎？嗱，笠緊。咩嚟㗎？勾嘢啲普通嘢嚟。Theme costume 啊！真係㗎？垃圾嚟㗎喎又係。又 1 over 250喎！屌你好撚多爛布喎！我唔要爛布啊，大佬！仲要1 over 250喎！我唔要爛布啊！我真係唔要爛布啊！攞起佢啊！嚇好差喎，開得！我真係唔要爛布啊！仆街！一張 extreme 都冇。係咯。唔通睇我到最尾嗰盒？咁你要開咗先至。但係我真係唔要爛布喎，對爛布真係冇乜。真係喎！屌一堆爛布。咪都靚㗎真係。你開啦！但係真係靚㗎。你快啲開啲終極好嘢嘅。求神拜佛，最尾一包啊 ！Extreme Rare 啊，阿仔啊，成日抌咯 Extreme Rare。Extreme Rare 唔係淨係得 D 籤啊嘛？嚇咁慘！唔係咁對我話，有個厚嘅咯。得個死鐵。呢隻厚嘅我都唔知嘅，就唔知係咩啦。厚嘅話就甩啦！喂！小朋友。逐啲嚟，安仔。又係安仔。個小朋友爛啊！小朋友咁樣我拍唔到片嘅。冷靜啲好冇？咁就係呢個係嗰張 Poker 嗰張卡，我傾 Poker 嗰張靚嘅，但係都冇簽名。係，要小心啲啊，小朋友。呢張成日見到呢張，哇！呢張個樣好似好靚。OK，好，正常卡嚟。整張 extreme 出嚟啦。廿包，呢度呢下面呢張係啊？係啊。係咪啊？死啦！我覺得。呢啲垃圾。唔知咩嚟㗎喎，應該立立地，因為1 over 130我見到。嚇屌啊！嚇你全部係上邊喎。都係。爛布。都係爛布一張，係睇得。嚇！唔會咁樣嘅咩？都係爛布一張，仆街。嚇！真係爛布一張喎。好差喎，開得。真係爛布一張喎。唔係好掂喎。嚇！好坤喎。爛布一張。你4 hit 都係垃圾，咁你嗰個。咁埋 D 籤。最貴張 D 籤。但係你一張 precious 都冇 ，extreme 都冇。係啊，全部 precious。All is precious rare。嚇！咁有啲差喎，我覺得。真係有啲差。我已經揀 Lucky 6嗰盒。咁都要人揀俾我先好。係啊，不嬲你自己揀係臭㗎啦，你悠悠都係咁㗎。係咯，全部都要人揀俾我先好。Lucky 嚇好臭喎！嚇你哋一張簽名，仲有3張爛布。好啦，開完卡啦！屌，原來我戇鳩咗。原來咧呢度呢一盒咧仲有張有編號嘅 Poker，係一個印簽嚟嘅，係啦。咁就通常50 limit 就印簽嚟嘅，20 limit 先係嗰啲親簽。咁即係正確嚟講，其實呢箱應該都係，因為呢盒應該都係5 hit 嘅，係啦。咁就呢張啦，3號仔嘅 Poker，梅花印簽，係啦。跟住呢張最大呢張嘅啦，應該係autograph D 簽，係啦。咁就 D 簽就限99嘅，係啦，咁就都唔平嘅呢張嘢，係啦，咁仲有張 Bikini 啦 ，Bikini 卡係啦，呢張都好似唔平嘅，1 of 150，跟住就呢張都唔平嘅，嗰個 Nothing New Injury
係啦，呢就130，仲少限數添呢張，係啦。咁呢張先係普通翻少少嘅一個 thin costume， 係啦。呢張就多限數啦，250，但係都好靚，佢啲構圖都係好啦。咁講法其實咧，呢一包咧其實真唔係好蝕嘅，因為其實咧佢普通嗰啲 BP 卡其實都有價有市嘅。咁佢就4張 BP 卡啦，應該就一盒一張噶啦。即係頭先開過4個盒仔，就每一個盒仔入邊一張啦。咁就4張嘅 BP 卡啦，係啦。因為佢啲卡咧，其實佢值得收藏嘅卡都比較多，一盒裏邊係啦。咁除咗4張 BP 卡，佢開始送一張 promo 卡啦。係啦，呢一張就係一次送嗰張 promo 卡，咁有4個款式嘅，就即係佢嗰個即係佢4個唔同服飾嘅一個嘅款式啦。咁就呢張咁嘅 promo 卡都可能都似唔知100幾200蚊嘅，好鬼貴嘅，黐線嘅。跟住就呢一啲係冇編號嘅 POC卡，係啦，呢啲冇編號 POC卡都值啲錢。其實我好中意佢呢個造型，呢個造型真係好靚，呢個 King 嘅造型係啦。咁就呢個係 Queen 嘅造型啦。咁就呢啲 POC卡都好靚，係啊。咁就同埋咧，佢仲有啲卡俾你砌全套嘅，係啦。咁就係我買低盒應該砌唔到噶啦，係啦。咁就睇下同人換定點樣，係啦。咁就俾你砌一個全套出嚟嘅。咁就仲有啲白卡添，揀咗啲白卡同大家望下，因為佢一盒都好多卡可以望。咁就係咯，非常中意佢呢個造型，就係一個 King 嘅造型，好靚，係啦。呢個有啲似嗰啲之前嗰個咩，好似人哋啲鏡花水月咁樣咧，即係完全係有幅鏡照住。即係如果呢張係一張 special 卡，應該好貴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又擺喺白卡度，但係真係好都真係好靚。因為係啊，即係好少可以啲有塊鏡照住再影㗎嘛。呢個第二個造型啦，白色嘅係啊，似 Elsa 啊嘛。咁就呢個應該 Queen 嘅造型啦。咁呢個都話係呢個有啲主題啊，係啊，有啲盛盛大大咁樣啊。呢個就係嗰啲 POC主題啦，即係個竹卡咁樣咯，似一個係啦。咁都係一樣啦，都係 POC主題啦。呢又係有鏡嘅啊，真係識玩，中意玩鏡啊，有啲料到係啦。不過頭先嗰張鏡花水嗰張靚啲，係呢張就普通啲，係啦。咁就係個最尾一個主題啦，係啦。咁就呢啲普通嘅內衣啫，係啊。咁就係咯，其實即係一盒嘅話，其實佢可以攞到嘅卡都即係可以攞到嘅卡，其實都唔少，即係特別卡，即係有 POC卡啦，又有 BP 啦，又有啲即係佢最重要係基本上4 hit 或者5 hit，跟住仲要係佢啲白卡都靚嘅，係啦，我都即係一套其實一盒都齊唔到啲白卡嘅，基本上係啊。依家我都係攞咗30幾張白卡嘅啫嘛，我諗你齊咗可能要買起碼3盒添，所以即係全部白卡嘅話係啦。咁呢啲咁其他嗰啲相框咧更加冇可能啦。基本上好似話係你去原商買，你先可以買齊所有嘅，即係你先可以儲齊所有嘅嗰個拼圖卡係啦。咁佢仲連埋嗰個畫框俾你添，好貼心。好啦，咁就中意個片就 like 啦、share、subscribe 啦，多謝大家。